黃毓民議員。中國人有句說話咧，叫做勿以善小而不為，勿以惡小而為之。我哋個政府即係喺個施政報告裏邊，其中一項好重要嘅就係講啲老人福利嘅問題。小恩小惠，我都當佢善小啦，係咪？縮短咗個留港期限啊，係咪啊？跟住嗰啲咁嘅排宿位排到死都冇改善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咁以整兩筆落去，係嘛？即係全世界，我嗰日喺施政報告嗰個致謝動議辯論裏邊咧，我講得好清楚嘅。全世界好似香港咁有錢嘅地方，對待老人家係最刻薄嘅。你可以攞晒啲數據出嚟睇。而家有少少空間，我哋而家同你求情啫，局長，好清楚㗎啦。方剛同黃國興講嘅嘢同我哋講嘅嘢，你使乜仲喺度同我喺度講咩政策啫？係咪？鬼唔知咩？而家就係叫你喂法外施人啫嘛！我不行仁政，千零萬你都唔做，呢千零萬可以挽回一啲部分長者對個政府些微嘅信心，你攞嚟做宣傳都值回票價啦，梁卓偉啱唔啱啊？同我喺度講法、講制度、講政策，而家我哋做議員嘅同你求情啊嘛！而家係為啲老人家嗰300幾個攞緊牌嗰啲。70幾歲嗰啲200幾個同你求情，俾3皮啫嘛！而家係講錢噶啦，你可以繼續做生意，我牌都俾你，係咪？不過我唔俾錢啫嘛，而家到期就咁解啫嘛，係咪？咁你可以哇，就係講錢啊！你啲人就係講咗3萬蚊，喂大佬，而今日求你俾3皮啫，局長，使乜跪喺度啊？使乜喺度同我大條道理講咩政策啊？你嗰啲惡小就不斷咁樣做，大惡又做，小惡又做，係咪？曾蔭權政府到而家2任啊，壞事做盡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咁嘅善小你都唔做，即係等於我哋叫你減排費啊，經濟唔好嘅時候咩嗰啲全部都係善小嚟噶，係咪？有酌情噶嘛，哥，有法外施人噶嘛，呢個世界。仲喺度同我講03年、96年、93年啦，不如兩個市政局開始講，數埋得個300幾個排喺街，200幾個70幾歲嘅，係咪？你同我講嘢啊？點解唔得啊？咩叫唔得啊？等佢自然淘汰，點解唔得啊？攞你嗰3萬蚊，好巴閉啊！你起碼俾人睇到，喂，我都行下人證啊，大佬，啱唔啱先？即係有時聽你講嘢咧，我話講啊，教授，你都係一個即係好聰明，喺副局長之中，你都係耳聰目明，反應又好快嘅人。即係政策係死嘅，係咪？你應該話我哋翻去研究下，不過牽涉到譬如公平嘅問題，咁我都要同以前嗰啲即係交翻牌嗰啲人都有個交代各樣。喂，好易啫，就係有紮老人家喺度，係咪啊？你咪俾佢喂做埋，跟住咪攞埋嗰3萬蚊咯，係咁簡單嘅啫。我哋一定好清楚㗎。你講緊咩？你唔使教訓我哋啊，係咪？坐喺呢個議員個個都明白係咩一回事，係咪？係求你啫，而家係求情啊，代啲老人家，代啲老小販求情。第二，我哋嘅小販政策係不仁不義，同埋冇反映香港實際經濟狀況。03年沙士嘅時候，哇，個個發晒癲啊，香港就死啦，係咪？跟住又整咩騰龍墟啊，咪呢樣嗰樣啊，90幾樣啊，本地經濟啊，講到實牙實齒啊，啲民政事務局又講啊，周圍都講啊，勞工處又個個搏晒命，香港就瓜咁，係咪？嗰陣時就乜都得，係咪？喂，嗰啲市集露天市集又冇，你睇下台灣，人哋淨係一個台北市7個夜市，咪日頭咪一樣車水馬龍嗰啲街道，夜晚就俾人做生意，管理秩序井然，大家揾到食。周永新教授寫文章講過90幾次啦，唔好搞跳蚤市場，唔緊要，啲露天市集冇地方，因為而家香港地產商大晒，嗰啲地最值錢。喂，你係喺嗰啲公共屋邨周邊有啲空地啊，或者有啲地方，喂，小規模式嘅嗰啲咁嘅，即係十檔8檔喺度做下生意得唔得？咪一樣得，你諗你都唔會諗。公共街市就4個字，搞到一塌糊塗。你卓永興而家都未有出處，應該炒咗又啱，不過公務員唔使炒嘅，好官我自為之，壞事就做盡。我話俾你聽，係咪啊？所以我覺得食環署，包括你呢個局，你呢班人真係翻去照下塊鏡反省下。我話俾你聽，今日喺呢個委員會，不論黨派異口同聲同你求情，叫你俾多千零萬，真係咁多嘢，係咪？已出之物嚟嘅。
俾佢哋生意繼續做，係咪？我話講揾到幾多錢咧？問下佢哋啦，啲老人家係咪？香港3萬幾蚊美金人均收入㗎，局長係咪？點樣以人為本啊？點樣老有所養啊？講啊天下無敵，講啊兇狠，係咪？做咧善少咧都話少少嘅善事，少少嘅好事，佢哋做下你都唔做，啱唔啱啊？幫政府挽回些少顏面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同我講政策，啱啊！你係政策局，咁啊你係問責局長啊嘛，你咪翻去同阿周一岳傾下咯，同阿曾蔭權傾下咯，有冇法外私人呢樣嘢？有冇政策之外有啲酌情權咯？副局長，多謝黃議員嘅意見。即係你會翻去同局長去傾呢個問題係咪？我每一次開完會同立法會，我哋都會有內地嘅會議。今晚委員。